大家好，今日我哋介紹嘅水晶咧，就係咧呢條全紅色嘅，見到啲晶體咧好靚嘅，入邊嘅礦物都好靚好閃嘅，好深紅色嘅。咁呢條係咩嚟咧？其實咧佢就係紅超七啦，全紅色嘅超七嚟嘅。咁呢條啦 size 就雖然比較細，但係質素嚟講咧超級靚。晶體好清，好閃啲礦物啊！咁咧，通常呢啲咁靚嘅水晶咧，我哋都會加塊呢啲咁嘅夾片啦喺中間，咁保護佢，唔好令到啲水晶同水晶面咧互相咁樣碰撞啦，咁容易受損嘅。所以我哋會咁樣隔一隔佢啦。如果可以收藏到嘅水晶嚇，咁呢條嚟講咧超七嚟嘅，咁佢都係一樣啦，功效又比較全面啲。可以招財啦、招姻緣啦、人緣啦，同埋治療下一啲唔好嘅情緒啦，同埋又可以帶走一啲負能量咁樣嘅，係啦，仲可以幫你提升下自信啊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度一度睇下呢條幾多 mm 先啦。好，呢條就6M 到嘅，係啦，6M 雖然話細，但係咧佢戴上手咧，又會覺得比較低調少少，低調得嚟又會有啲嘢睇咁樣嘅，係啦，幾靚幾閃，帶出嚟唔差㗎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咧就係叫做紅超七啦。通常我哋一般見嘅都係比較七彩色嘅，但係呢種淨係揾咗紅色嘅啫，所以價值上會比較高嘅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